只需要咧一張平面圖，用5分鐘嘅時間，5個嘅步驟咧，就可以分辨到你單位上面好壞，同埋亦都可以睇晒咧成個平面圖上面咧所有單位咧嘅吉凶同埋走勢嘅。Hello， 大家好，我係袁生師傅。咁自從咧上次咧風水教學出咗之後咧，好多人咧都想要一啲詳細一啲嘅風水嘅分析嘅教學㗎。咁所以咧呢條影片咧我就攞多咗一個案例啦。咁結合咧上2條影片，分別咧係風水嘅平面圖嘅教學啦，同埋風水嘅連命嘅教學咧。一齊咧去睇下點樣用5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睇到自己單位風水上面嘅好壞啦。嗱，首先呢，我哋要喺咧 Google 上面嘅衛星圖啦，咁我哋咧揾出自己單位嘅地址嘅。咁我呢度咧就用咗呢個咧美孚新村嘅一個1期啦嘅一個1座3座嘅單位咧，咁做一個例子噶。咁你咧揾咗自己單位上面嘅衛星圖之後咧，咁你可以放落一啲繪圖軟件啦。我呢度用嘅係 eDraw Max 啦。然後貼上你嘅平面圖呢，記得咧向左咧轉翻3度啦，即係357度呢，咁你就可以咧減咗個斜邊角，攞到一個準啲嘅度數噶啦。咁其次呢，我哋就畫一個坐向線嘅，一個坐向線呢，其實呢就需要揾到你自己單位嘅大廈入邊呢最多人出入嘅門口啦，咁就唔好計停車場嘅。咁譬如舉一個案例啦，我呢度睇呢最多人出入嘅大門呢，應該就向住呢左邊呢一條呢叫做荔灣道嘅一條街嘅。咁所以呢，喺呢個位置呢，畫一個垂直嘅一個水平線啦。咁然後咧就對應翻咧你單位上面嘅出入口嘅一條直線嘅。咁畫咗之後呢一條直線呢，其實就係你嘅單位入邊咧嘅坐同埋向啦。咁正對嘅大門前面呢，就係向啦，後邊呢就自然係坐啦。然後呢，我哋會用一個24灘圖啦嘅平面圖嘅卦象啦。咁擺咗上去之後呢，你會見得到呢，向住前邊嘅位置呢，其實呢就係向啦，向呢就係向戌嘅，坐嘅位置呢就係掂到辰啦。咁所以呢，呢個單位呢，我哋會叫做呢辰山戌向啦。其次呢，揾到之後呢，我哋揾出一個坐向啦，然後我哋就可以排出呢個玄空飛星嘅底盤啦。咁只需要呢上網呢個玄空飛星嘅排盤呢就可以噶啦。然後呢，你就根據翻呢你邊一年入貨呢，就分辨到呢你係8運定係9運啦。例如呢，你係2004年呢至有2023年嘅時間呢去入貨啦，咁就係8運嘅時間。然後輸入翻呢，你係辰山戌向啦，即係呢個單位呢坐辰呢向戌噶。然後呢，你就會得出咧呢個玄空飛星嘅底盤，呢個底盤呢，就係你嘅單位嘅一個平面圖嘅一個底盤啦。咁亦都會影響住呢你成個單位嘅風水上面吉凶好壞，亦都會影響住呢唔同單位嘅風水嘅好壞噶。排出咗玄空飛星嘅底盤之後呢，其次呢，我哋就需要將呢個風水上面嘅平面圖呢，自己單位嘅平面圖呢，係去拼上去啦。咁拼咗上去之後呢，就完完整整咁呢拼翻落去呢，啱啱好你自己單位上面嘅一個坐向啦。例如呢，呢個呢1座同3座呢，係一個平面圖啦。拼咗上去之後呢，你就會見得到你單位上面嘅東南西北係點樣噶啦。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呢將呢個羅庚圖呢拼上去唔同嘅單位，就可以睇得到呢風水上面單位呢所有人嘅唔同嘅單位嘅風水嘅好壞啦。只需要一張平面圖呢，你就會知道呢你嘅隔離鄰居呢今年行好運定衰運啦。邊一個單位呢係住入邊嘅人呢，男方係叻啲啊，女方定係叻啲啊，仔女讀書叻唔叻啊，健康係點樣呢，都可以憑住呢張平面圖呢係可以睇得到噶啦。咁舉一個案例啦，我哋呢先用呢個1C嘅單位呢去睇下呢個單位呢風水係點樣噶。我哋下一步需要做嘅呢就係呢揾出大門嘅山星同水星，然後呢睇風水上面嘅吉凶噶。咁要點做呢？將呢個平面圖呢放到上去你屋企嘅大門嘅大廳上面啦嘅正中心。咁放咗上去之後呢，你就會知道呢個單位上面呢佢自己嘅大門呢係咩嘢位置呢？係出入口。因為呢單位上面嘅大門呢，其實就影響住你成個單位呢嘅風水嘅吉凶噶。咁放咗去大廳嘅正中間之後呢，你會見得到佢嘅大門嘅出入口呢，就係向住呢個坤邊嘅。坤呢，就係呢我哋嘅西南邊。咁喺平面圖上面呢，西南邊呢，其實呢就係呢個右上方嘅位置噶。咁自然呢，你就會知道呢呢個單位呢，佢嘅風水係點樣噶啦。只需要咧揾出你大門上面嘅方位啦，然後咧睇右上角呢個數字，即係水星呢，就自然咧知道你個單位係咪行運噶啦。咁由於呢依家係9運啦，行運嘅星組呢係有9啦、1同埋2噶。咁其他嘅星組呢都係屬於咧呢個退氣啦，或者唔係咁好嘅星組啦。咁自然呢6呢個單位呢就代表呢1C呢個單位呢，其實依家行緊一個退氣嘅風水啦。咁變相呢，佢單位嘅風水呢就唔係一個吉星啦，亦都唔係一個特別好嘅風水啦。然後呢，我哋呢可以睇下呢一個單位嘅風水
水㗎，一樣呢將我哋個中心點呢擺翻喺客廳嘅中間啦，然後呢睇下大門嘅方位㗎。你會見得到呢，大門呢係處於呢個乾宮呢，即係西北邊嘅。咁喺呢個平面圖上面呢，由於佢嘅東南西北係會調轉咗㗎，天南地北係調轉咗啦，咁所以呢，西北邊呢就會去咗右下角嘅位置啦。你會見得到呢，佢右上角嘅數字係1啦，啱先亦都講過呢，由依家係九運啦，行運嘅星組係有9啦、1啦同埋2嘅。咁所以呢，1嘅星組呢，其實呢就代表係未來生氣啦，亦即係呢我哋叫做呢風水上面嘅未來行運嘅星組啦。咁如果呢你係住喺呢個單位上面嘅話呢，咁就會恭喜你啦，因為呢個單位呢非常之旺啦。如果你係住喺入邊嘅話呢，其實呢你都會風生水起噶。咁其實啦，去到最後呢，就要睇埋年命啦，因為呢每一個單位嘅平面圖呢，無論係1樓啦至到40樓呢，都係一模一樣噶。咁如果一個單位呢，佢係行衰運嘅話呢，冇理由1至到40樓都會行衰運噶。所以呢，我哋要最後呢，就要睇翻住嘅人呢，以人為本呢，睇翻佢嘅年命啦。年命呢，就要睇翻自己出生嘅年份，你可以呢上網揾翻呢個年命嘅速查表啦，睇翻自己係男命定女命。舉一個案例啦，如果你係1980年呢出生嘅男命呢，咁你嘅命宮呢，即係年命呢，就係叫做坤卦噶。坤卦嘅話呢，就需要呢睇翻呢一個平面圖上面嘅正西南邊嘅位置呢，就係呢4同埋6嘅位置啦。4同6嘅位置呢，亦都會睇翻呢上面嘅水星呢。如果呢個水星呢係9啦、1啦或者2嘅話呢，亦都會代表呢個單位你住落去呢，淨係對你嚟講呢係可以風生水起噶。咁相反啦，如果你係1980年男命，你排出呢個盤嘅話呢，見到你嘅水星係6嘅話呢，咁就代表呢個單位呢都唔係特別旺你啦。我係延伸師傅，如果咧你對風水都有興趣嘅話咧，咁你都可以點擊影片下邊嘅連結啦，我哋有免費嘅風水嘅分析。如果呢一刻嘅你咧，你對一啲運程啊、占卜上面有煩惱嘅話咧，我哋都有個免費占卜嘅服務。點擊影片嘅下邊嘅連結咧，提交一啲個人資料咧，就可以獲得呢個免費占卜嘅服務噶啦。我係延伸師傅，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拜拜。